大家好，我係蘭姨，今次咧就會台面見到一箱嘢啦。咁呢一個咧就比較大型啲，咁啊有個大盒咧我就已經一早走去處理咗噶啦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咧眼見有一箱嘢，咁呢個咧就係輔助我扮靚嘅，買咗幾個假髮，同埋通常一 N 字額之後咧，冇頭髮嘅位置咧就擰立立啦，咁啊好似幅鏡咁。而家眼前睇到嘅咧，其實都係其中一個上次介紹嘅假髮片嚟嘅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就特登戴咗佢，咁就唔戴呢一個帽啦。咁啊有啲可以俾佢啲頭皮唞下氣。好啦，咁呢一 part 咧我就唔講住啦，下次仲有一條片係關於有幾種嘅假髮片。咁啊，我就上次介紹咗一個全頭套笠落去咁樣樣啦。咁嗰個咧戴落去就怪怪地，同埋處理時候咧都唔係咁容易打理。咁反而假髮片就會好啲。咁好啦，咁啊眼前睇到一個比較大啲、型啲嘅嘢，就俾我扮靚。我係冇呢一個化妝鏡嘅，咁變咗咧就會好撈教，同埋戴假髮片，企喺個廁所度一味棟喺度整咧，就幾撈教嘅。咁啊變咗我就索性我就買塊鏡，而呢塊鏡咧，我喺日本城類似見類似產品啊，咁但係冇咁靚嘅，眼前呢個靚啲嘅，咁佢咧就都賣到成百幾蚊定100蚊嘅，即日本城。咁但係我喺呢度買咧，就報個價錢俾大家聽啦，報咗先睇嗰個實物。咁呢一個咧就對咗港紙就74個6，啊，但係個差別就有啲唔同啦。咁好啦，眼前既然咁大個盒，我哋就開咗佢先啦，睇下裏邊點樣樣啦，我都好想知。好，咁裏邊咧就會有好一個座，咁呢個座咧係俾我哋即係放下啲橡筋啊、雜物啊，如果有戴耳環又放耳環啊嗰類型啦。咁有前邊有後邊，兩邊嘅 size 都有唔同嘅。咁好啦，呢個靚仔喎，包得幾企理喎。呢個真係可以當禮物嘅，老老實實70零蚊都真係幾經濟嘅。我都未知道個樣，佢個相咧影落去咧就細細個靚靚仔仔咁啊，但係我而家睇咧，佢好大個，大個我仲以為佢係冇咁大嘅添。好啦，叉電嘅有叉電線，咁呢個係有燈㗎啦，而佢係用 C 嘅 UBS 加呢一個 C 頭，咁啊方便啦。咁啊另外好呢個咁樣樣，大家都望到啦。其實呢一個全部都係膠嚟嘅，個樣好似皮喎，係咪？咁其實呢個膠嚟嘅，打理都方便，我哋即係抹一抹啲塵咧就已經 OK 啦。咁我就中意咧，佢即係大範圍啲啦，大家可以望到啦。大範圍啲，咁佢咧就有幾種嘅嘢出現啦。咁呢個我唔開住啦，因為唔好影響大家，因為反光。咁啊搣咗先。咁佢會發光嘅，咁另外咧，佢就我睇睇先啊，佢有燈㗎啦，而燈咧佢亦都係有變色嘅，有暗嘅同光嘅，即係有3種光度嘅。咁另外咧，佢都會有放大嘅部分，放大部分就喺呢一邊細格仔㗎啦。咁譬如有啲靚女們咧會黐眼一毛啊、畫眼線啊嗰啲，需要放大睇會好啲。咁啊呢一個就係咁樣樣啦，搣咗。哇，係咪好清晰啊？同下邊對比咧，爭少少。咁啊，大家都睇到一啲實物咧。我眼前呢個我唔記得咗係咪一個電腦嚟嘅，我個平板電腦係好清晰嘅。咁另外呢一邊咧，咁佢都一樣好清晰啊，望到晒我啲架撐啊。嗱，而家都睇到啦，有啲鏡喺度啦。其實呢一個已經放大咗俾大家睇嘅啦。咁啊就係咁啦。咁陣間再望一望啊。哦，開埋，哇，靚仔晒。咁而家咧，佢只要就咁插咗上去咧，就 OK 嘅啦。咁啊，佢應該有電嘅，通常都會有少少電出嚟 support 下嘅。咁而家咧，我之後介紹俾大家咧，我就唔插佢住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呢一個咧，就輕輕開俾大家睇啦，唔好反光。咁啊，呢個好簡單嘅啫，就眼見呢度咧，我哋就撳咗佢，睇下先，撳唔撳到嗱？咁佢就會着咗燈啦。咁另外咧，佢再撳落去，撳死按長按，佢就會轉色噶啦。撳一下，熄咗佢啦，轉色就撳啦。長按咧，佢就會將佢調暗啲。而家見到佢暗啲嘅，放咗手，然後再撳翻咧，咁佢就慢慢調光，大家都會留意到噶啦，應該。
咁樣樣咯。咁咧我就中意佢，其實係有燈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就會覺得如果有燈反射出嚟嘅時候咧，我係未搣紙㗎嚇，呢一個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差好遠嘅。咁啊，因為咧，如果我放咗出嚟咧，就會太養眼啦。咁你而家睇到少少嘢就係眼前嘅東西啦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呢個咧，睇到我其他嘢添。OK，冇問題啦。咁而家呢個咧，我就中意佢係咁大塊嘅，同埋有放大嘅。咁啊，放大嗰度就可能俾我使啲細微啲嘅嘢，因為我隻眼而家最近因為個病咧影響咗少少嘢。我而家隻左眼，我而家本身右眼係有少少問題嘅。類似我唔記得咗個叫咩病咧。咁啊，右邊呢一個咧有啲好似類似飛蚊嘅東西啊。嚟緊我都會再睇醫生嘅。因為都幾阻到我做嘢，有時閃下閃下。咁好啦，咁呢一個咧就因為我就中意佢大範圍啲，有個放大鏡。咁我咧就有時睇啲細微啲嘅嘢咧，我就執嗰啲頭髮咧都會好啲。咁好啦，咁呢一個咧就簡單介紹，咁同埋有少少即係可以有個兜仔咧。佢好似有兩種嘅，有個有兜仔嘅，有個冇嘅。咁啊，我就索性就愛埋啦，因為可以放下髮夾同埋橡筋啊嘛。咁有時女仔們、靚女們可能需要配下，除咗啲一般普通嘅橡筋咧，可能會中意呢一類型嘅嘢噶嘛，加下一啲花臣嘅橡筋上去啊，或者髮夾啊咁樣樣嘅，咁啊變咗有個兜仔咧就會方便啲。而呢個咧我就喜歡，佢呢一個模樣咧係靚嘅，我都有少少即係貪外在美嘅。咁啊呢一隻款咧，其實我見過淘寶有兩間公司。因為我搜羅都係見到兩間嘅啫，其他嗰啲我就冇睇到啦。咁係有啲差別嘅。呢一間公司咧，佢個外相係靚啲嘅，另外嗰啲咧就會有櫃桶嘅，同埋呢一個譬如格仔嘅菱形嘅裝飾咧，呢一個嘅手工都係靚嘅，佢啲膠都好好嘅。咁啊變咗我就會揀呢間多啲咯，同埋佢咧就係咁啦。譬如我哋需要唔係咁樣開呢邊。咁啊，譬如咧，我哋要黐眼一毛咧，放大咧，咁啊下邊呢一度就睇我哋個樣啦。而家呢一度咧就可以放大睇下，夾下眼一毛啊，畫下眼線嘅時候就可以擰過嚟嘅。咁啊有得較鬆緊嘅，有時可能鬆咗咧，後邊呢一個螺絲位咧，我哋就做翻個調校啦，扭翻實去咧就 OK 噶啦。我就會覺得頭先試過一陣間啦，如果開咗呢一個嘅燈咧。通常唔會好似我咁兩邊，仲要拍嘢嘅時候開兩眼嘅拍攝嘅燈喺度噶嘛。咁啊變咗就會喺黑暗中再開呢一個咧，其實即係靠個房燈咧，其實係唔足夠光度嘅。再開咗呢一眼燈咧，其實佢嗰個鏡裏邊嘅畫面咧就黑咪掹掹嘅，就睇唔到嘅。反而熄咗佢會好啲，就靠我個書台燈會 OK 好多。咁啊呢一個咧就同大家分享下有一少少嘅建議係咪？需要一定要鏡裏邊藏有一眼燈啦，我就覺得個作為就冇乜大影響嘅，就有燈就價值高少少啦。咁啊，同埋呢一個係靚嘅，如果大家唔介意佢嗰個價錢，我唔知大家點睇啦。呢一個叫一般啦，因為我哋成日去嘅日本城，佢都普通一塊鏡，冇咁靚嘅產品咧，都要賣到100蚊。咁我就會覺得。愛呢一個都唔錯啊，咁我就選擇咗佢。佢就似一塊平板電腦，成13寸啊嘅平板電腦啦，個螢幕啦，咁佢哋係咁樣度出嚟咧13嘅。咁啊呢一個都唔錯，咁就好啦。呢個就簡單介紹，我話即係呢一個好中意，我見到佢好好，好唔錯嘅。我哋就介紹到呢度。影片咧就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喜歡我今次嘅介紹啦。未訂閱嘅朋友呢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鐘仔，撳埋全部，第一時間呢就會收到我新片嘅通知噶啦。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呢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喎。想支持蘭姨呢，就記得睇埋廣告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